你唱歌就係想腳鼻，學晒聲就和壞氣喎，壞氣。喂，你勸下佢啦，唔使勸啦，嘥聲壞氣嘅啫。你咁樣丈夫法唔啱噶噃。同你講就係嘥聲壞氣。男人日親酒店，邊度仲有好嘢㗎？以後我哋應該要大家夾手夾腳，碗硬佢先係辦法。你個人就古怪啲嘅，實際有咩事啫？話言會冇嘢嘅啦，咩嘥聲壞氣啦？唉，同你講係嘥聲壞氣啊！救命啊，師傅！拉嚟做乜嘢啊？你嘥聲壞氣，而家邊個救你啊？嗱，火嚟啊！燒啦！哎呀！真係嘥聲夾嘅壞氣，睇你變呀變神婆嘅激死。係咯，火雲邪神，佢就係60年前嘅老古董，點會落山救人啊？盞嘥聲壞氣咧，你哋。人哋係花竹，你盞嘥聲壞氣。係，我都唔記得。係啦，你早知今日就何必當初啫？而家你哎呀都係嘥聲壞氣噶啦。解咋？喂，我冇咁得閒聽你講家事。我問你啊，梁小英去咗邊處？我都唔知你講乜。係，同你講得嘥聲壞氣。好啦，費事嘥聲壞氣啦，快啲攞錢嚟。